Hello， 各位好啊！我係 Cycle Salon 嘅 Sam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 Definite 嘅新系列 Beautiful Things 我嘅用後感受。咁咧呢次個系列咧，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啦。咁發覺佢有啲特別嘅，想同大家分享下。首先咧，佢可以去除頭髮入邊嘅金屬啦、殘留色啦，令到個新嘅 color 咧上去咧係更加勻循嘅。咁仲有咧就喺客人嗰方面咧，佢哋好中意呢個 product 嘅味道，嗰個香薰味好好嘅。咁呢個系列有3隻，咁佢有洗頭水啦、leave-in 嘅 mask 啦，同埋 P-Color 嘅 treatment， 所以有一套咧喺 salon 同埋喺家用嘅時候都非常合適嘅 product 嚟嘅，我都好推薦大家去用下。咁啱啱咧就落咗呢個 Beautiful Things 嘅 leave-in mask 啦，大家可以當佢一個 final touch 嘅 styling product 啦，咁等啲頭髮再 smooth 啲啦。咁如果我嚟 set 攣咧，落少少做 anti-freeze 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。